大家好，我是老公。今天我和一個朋友阿航一齊嚟呢度釣魚啊！我第一次來了這裡釣。我後面有很多人，這邊是烏龍港啊，這個釣點啊，這出去那邊是一個大基啊。我的朋友他說這裡有魚釣，這個地方這個點，他以前經常來這邊釣。喂，阿航，打個招呼咧。係，你好。好咧，好咧。唉，呢個係老魚友啊，老手嚟嘅。好啦，準備一下。我朋友現在在打窩的東西。今天浪有點大，有點高，但是我看這個浪有1.5到2米的浪。現在是水位最高的時候。好了，趕快開始試試。對，今天我第一次用這條魚竿，也買回來有1年了，還沒用過。今天到這裡開燒光了。好了，趕快開始。啊，線綁好了，主線30磅，底線跟以前一樣，我的底線比主線還要大一點，49磅。好，開始。因為主要是想釣黑毛。我拍幾啊？先試一試先啦。你拍幾啊？係啊。起高少少。哇，浪很大，2米的浪。剛才是從那邊過來，那邊釣了一輪，那邊浪太大，釣不了，然後跑到這邊來，這裡還行，不報過去，但是魚不大，都是小魚。會不會釣？哦，釣了一條彩青啊，上來了，上來了。哎呀，這個漂亮美，這個可以清蒸了，清蒸了，都給你照一個，哇，這個美啊！要給點情緒在裡面嗎？你輸啦！你蝕住啦！哇，呢條青衣啊，幾靚喎！幾好，嗰條 size 啊啱啱好，係啊，太大啊唔好食。係啊，唉，美啊！哎，有魚咬了，小小的。好多魚啊！哎哇！俾高有嗎？唔係高有，唔係高得，唔係高得，唔係石狗公，呢條唔係石狗公啊！軟咗，甩咗，冇勾到佢。來了，勾到了！我靠！燒芽青衣啊，沒有，那個白皮魚啊，剝皮牛啊！哎呀，掉了！哎呀，好大的一條剝皮牛！哎呀，斷線了，我靠！釣魚就係呢下嘢。係啦。唔知係咩嘢？哦，石狗公啊！食啊！又係石狗公嗰啲咁嘅嘢。未勾到佢。
啊，吞咗落去啊？唔係勾住個嘴，哦，屌，勾到下巴添啊！唉，新鮮啊呢條。唉，真係唔好彩啦，你就，啲食都幾大啊！嗯，你話冰一冰佢先，哎呀，放冰住佢，冰住佢攞嚟滾湯，係啊，好鮮嘅。啊，我就唔要啊，懶得搞我。嘢都飛嘅，佢話喺邊度釣啊？佢話尋晚釣到好多 bream 啊，他說 bream 哎呦我的妈呀！你这个怎么这样？呀，glopper 呢？glopper 哎，有了有了，没有没有，不是，那，不是這個，咁沉係咩？嗯，那還有嗰啲狼啊，那個是小螃蟹嗎？那個，對，很多螃蟹，是這裡，好吧，喂，你有沒有見啊？嗰啲對，但是看他抓的，好多小螃蟹啊，很特別。他們，我們不用。唉，啄兩下就冇噶啦。唉，好細嘅魚，唔知係咩嘢真係。嗱個蝦殼都係菜埋，佢都食得好鬼奄尖啊！唉，殼又唔食添嘛，冇佢符啊，真係。係啊，好生牙仔，生牙仔唔係咁食噶喎，好浪啊生牙仔。生牙仔又係開到佢咩？即刻轉落去。嗯，嗱，好細條嘅，係咁啄咁啄。海狗啊咯。勾唔到佢嘅，好細條嘅。蝦唔知係咩嘢魚，可能係剝皮，細細咁剝皮牛。喂，我有幾條假梨喎，你想唔想嚟食啊？啊？邊度假梨？估計有噶喎。有嗰個見唔到佢，扯唔到佢。扯你佢，我哋呢啲都扯唔到佢，咁硬。要好硬咩？我見到人哋都好遠噶喎，咪試下睇啊！啊，咧就咁買一盒嘅。我見人哋都係好遠嘅啲竿都。係啊，佢兩頭有勾，兩頭都有勾嘅。啊，我一陣試一試佢先。係掛勾掛底啊！唉，搞你啊！
哦，你勾到一條喎！喂，真係勾到條喎，勾咗條喎！哦，甩咗，屌，甩咗！哎呀，甩咗啦！吓？啊！闊聲嘅喺水面嗰度影嘢，唔好咁跳啦。唔係好大。唔係，剛才應該甩兩下就啱嘅。要甩佢兩下㗎嘛。唉，你係咁慢慢拖唔得。得嘅。未勾穩啊！啊！吓？太細，冇乜用。唉，掛咗底都好。喂，咪勾到條魚喎，好似勾到魚喎，屌，勾到魚啊！誒，嗰啲咁貴。What this one? Oh, this looks at eight. That's sharp. Yeah, man, put it on. 吓？似啊！ But look at the pattern on that. Yeah. 釣得嘛？釣得嘛？ Do you video record all of it? Sharp. Fishy. What kind of fish? Bonito? What? Bonito? Looks like bonito. Yeah. They're catching heaps up the end. One after Up another. there, there's heaps. Yeah. One after Big another. one. But check that. what size is this? I didn't know size. No size? No size? No Bonito. chance, yeah. This one no size Take maybe. whatever. Bonito, you don't need size? 吓？我而家翻去放血啦，不如吓？放幾啦？誒，cut 咗佢先。你鳩嘅吓？No suck。喂，呢啲冇乜 size 㗎嘛？ Bonito. 嗱，頭先係呢條咁嘅，勾到條。係啊，bonito。Photo 吓，Bonito 啊呢個。係啊，bonito。哦，呢個就係 Bonito。放咗佢先。喂，呢種魚真係可以用呢個釣喎。你仲有兩個啊？吓？呢個魚唔係幾好啊？啊，唔好食嘅。鹹魚啊！可以鹹魚啊，都係攞嚟爽下嘅啫。石狗公啊！你幹嘛？嗱，石狗公。好小啊！唉。走啦，查理呀，對，滾湯啊！啊！湯啊！煮湯啊！
你識煮啊？你攞啦，我就唔要啦。我怕麻煩。我都怕麻煩。唉，咩你試我都怕麻唔係啊，呢啲算大嘅啦，喺國內100蚊一斤嘅。咁貴？係啊，係啊，算大嘅。算大啦，好細嘅啫，國內嗰啲。係啊。嗯。點解咧？咁朋唔中意啊？食個公嘅。食狗公喺國內好鬼貴嘅喎，貴㗎。成100蚊一斤喎。係啊。嗯。嗰啲話嗰啲我朋友嚟都話細細條都中意啊。係啊。我食翻啊。係嘛？食係好食嘅。湯好麻煩嘅。湯都唔係好麻煩，呢啲都算 OK 嘅。OK 啊，嗰啲鱗有乜？唔係啲鱗嗰啲咪刮一刮佢咯。都話去你嗰邊多魚釣啲係嘛？大條啲係嘛？係啊，嗰邊就穩陣啲。呢度你只要唔熟，你唔知邊度有魚釣。斬爛咗打。嗱，真係唔係石狗公啊，彩衣啊，彩衣。好小啊！抬高一點，抬高一點，照相的，照相的。哇！唉，咁細條嚟飲啊！這裡這個，哇！係啊。魚能不能叫它長大一點再釣上來？嗱，真係嗱，感覺到就唔似石狗公咁啦。呢啲唔得噶喎，觀賞魚喎。係啊。可以啦，不錯放咁多。你件衫好襯啊！啊？我哋得衣服。嚇？彩色啊。這個不能拿。哎，掉了。他運氣不好啊，沒辦法了。做咩？跌咗邊度啊？跌咗落下邊啦。哦，咁佢冇理佢啦。冇理佢啦，唔關我事啦。怎麼不關你事啊？他都不珍惜生命，唉，有點像個死狗公啊。有食咯。哇！吓，唔係好犀利嘅。係嗰個彎㗎喎，彎咗。石狗公啊！嗱，一看就是死狗公啊！飞鱼，像有翅膀一樣。哎呀，全都是土八路啊，沒有正規軍啊。又食狗。石狗公，唉。幾好啊！食到真嘅屌真。嗯。石狗公清蒸都靚㗎。清蒸係啊，好啲肉好白嘅。喂，不如放下血佢啦。放啲啦，全部放啲啦，蒸好食㗎得㗎。嗯，我唔要啊，冇時間搞我，聽日要考車牌啊。哦，講多個車牌。係啊。
嗰啲已經冇血出噶啦，可能都。唉，冇化血出嚟。嗯。又食晒。啊，好快。波都一放落去冇。喂，係啊。大灣你都冇。收工。好啊。